恭喜發財先，下個禮拜過年啦，冇利是派。咁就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影多啲靚相。OK，今晚我哋就揾咗阿 Kevin 我哋講非洲呢個埃塞俄比亞嘅。咁其實已經係舊年開始講緊話要揾佢哋講嘅啦。咁一路褪到終於今個月就可以揾到佢哋講。咁就其實Ethiopia我都未去過，我但係淨係飛機經過嘅啫，機場。咁裏邊嗰啲細節嘅嘢就我完全唔知，咁就留翻俾阿 Kevin 慢慢同你哋解釋，咁講解下佢去咗非洲，去咗呢個 Ethiopia 有啲乜嘢有咩相影到啊，有咩特別嘅嘢啊 ？OK，咁我哋多謝阿 Kevin 㗎嘛。唔使多謝大家俾面今晚嚟花你哋嘅寶貴時間嚟幫我分享呢個 trip。其實我想去 Ethiopia 咧，上咗10幾年㗎啦。以前咧睇過有人識David Lam 嗰啲，佢去過 Ethiopia。咁咧，佢10幾年前俾我睇嗰啲相咧，已經非常吸引，嗰啲 video，嗰啲跳牛啊，即係跳牛嗰啲成年禮啊咁。咁我真係好想去，但係咧就好難去得到，因為佢嗰陣時去咧自己有一架車，一個司機，一個導遊，一個揸槍嘅喺個車度保護佢哋嘅。咁佢去完之後咧，就Ethiopia更加亂，咁啊更加冇機會去。咁所以終於咧，我啱先聽到話阿黃永耀竟然有團去喎，咁啊即刻舉手啦，咁啊報名。咁咧就跟咗黃永耀去呢個團。咁佢呢個團咧係12天，就去基本上咧係只限於睇呢個原始民族嘅。咁嗱呢度咧就係Ethiopia 嘅圖啦。咁佢呢個 Ethiopia 咧，基本上咧，佢呢個係我睇到佢啲旅遊點嘅，唔知我點講呢啲嘢。係呢度睇到佢旅遊點。嗱呢度下低咧就係所有嗰啲原始民族聚居嘅地方。呢度佢首都。咁呢個首都咧就係無論國際航機啊本地嘅航機咧都一定要經呢個首都嘅。咁北邊咧就仲有2個好重要嘅景點，一個就世界出名嘅church 啦，嗰個 Rock Church。另外咧就係一個叫 Daniel Kill Depression 嘅地方，嗰度啲地貌好特別嘅。咁咧呢度咧就係嗰啲原始族人聚居嘅地方，叫做 Omo Valley。咁呢度咧，其實呢個 Omo Valley 咧有16個唔同嘅部落嘅。咁我哋咧就去睇咗8個。咁呢度咧就係首都啦。咁喺度飛先係飛落去呢個Arba Minch 呢個城市。由呢度開始咧就坐啲4x4就去睇呢啲部落啦。咁首先就去呢個 Consul 啦，然後咧就去呢個 Jinka 呢個坑仔住1晚。就睇多2個部落，就係 Mercy 同 Eri。然後咧就落去呢個 Chermi 另外一個坑仔，喺度住咗4晚，就睇埋其他嗰啲部落嘅啲 Bana、Kara、Hema、Basilan 同 Abo。咁呢度全部有呢啲合貌都有嘅中文嘅翻譯啦嚇。咁而最出名就係呢個漢馬族，跳牛咧就係呢個漢馬族啦。咁呢個 Omo Valley 咧，佢因為佢離開個城市好遠，尤其以前嘅交通係非常唔方便，所以佢嗰度嗰啲民族咧，冚唪唥都保留翻佢哋傳統嘅生活形態嘅。咁佢哋咧亦都好中意打扮自己，整到自己外表好靚啊。咁每一個族咧，佢哋打扮都唔同，所以你外來啲人咧一睇佢個樣，睇佢啲打扮，就知佢屬於邊個族㗎啦。咁佢哋總括嚟講咧，男同女咧都戴啲好多色彩嘅頸鏈啊、手鏈啊，甚至頭鏈，亦都咧用啲羽毛貝殼，甚至執到咩垃圾，無論係汽水樽蓋、鎖匙扣，佢乜都可以做嚟做裝飾嘅。咁呢陣你係睇到嘅，即係好 artistic。咁佢哋咧亦都好有藝術細胞。
佢哋好習慣喺個面到同個身嗰度咧就畫嘢嘅，畫啲好多唔同嘅圖案啊，好多嘅畫。咁有啲咧仲中意咧係刺一啲疤痕喺自己度，咁佢哋覺得係靚嘅。咁而呢個穆氏族嗰啲女人咧就最特別啦，佢係整一個好喺個唇嗰度咧整一個好大嘅 plate， 即係嗰啲碟啊，唇碟啊。咁佢覺得呢啲唇碟係好靚。同埋啲唇碟咧越大咧，就表示咧第一就越靚啦，第二就越好生養啦。咁咧到嫁嗰陣時咧，佢爸爸咧就會收到多啲禮金嘅。咁喺生口方面咧，佢哋係離唔開牛同羊，因為牛同羊咧就俾到佢哋血啦、奶啦、肉啦，同埋啲皮俾佢哋攞嚟做衫。咁佢哋講有冇錢有幾富裕，都係講有幾多頭牛。咁佢哋結婚咧，都係男家咧就要送幾多頭牛俾啲女家嘅。咁有錢就送多啲啦，你個 lip plate 大啲又送多啲啦。咁佢啲民族咧就偶然咧會有打交嘅。咁呢個咧就係有啲危險性，因為佢哋打交係因為爭水源啊、爭牧地啊，或者爭資產啊。有時咧就只係因為英雄主義或者集體報復。咁以前打交咧就用棍嚟打啦，而家咧個個咧都有啲 rifle 啊，咁所以咧而家打交咧就更加危險。不過你唔使驚，導遊咧一聽到聲氣，嗰啲族裔嘅關係比較緊張咧，佢就唔會帶你去㗎啦。咁我哋第一個去嘅族咧就係 Consul 族、孔索族。咁我哋去咧就睇佢一個 hilltop 嘅 village， 即係一個山頂嘅鄉村嚟嘅。咁呢個係世界遺產中心，咁已經有400年嘅歷史㗎啦。咁有好獨特嘅石牆房宇啊，好多巷啊。咁我哋行去咧都有啲辛苦㗎，因為要上山。咁但係呢啲人咧，佢着嘅衫各方面咧都已經好現代化啦，即係唔同後來我哋睇喺南啲嗰啲部族咁特別啦。嗱，譬如睇呢間屋咁啦，佢都算做係好靚嘅呢間屋，即係佢啲牆咧係用嗰啲石咁織好嘅。咁嗰啲椅咧又有啲皮嘅椅坐，咁就真係好即係好豪華，比起南方啲嗰啲。但係佢哋煮嘢食咧都係生火，揾啲柴啊咁生火。個地下咁平已經好啦，坐。係啊。你坐喺石嗰度都點坐啫？呢啲細路仔咧，呢啲細路仔好 curious，見到我哋嚟咧就喺度裝下望下咩事。佢嗰度周圍都好多細路㗎，因為我諗佢哋肯定就冇節育啦。咁呢個女人着嘅衫咧就係佢傳統嘅 Ethiopia 服裝嚟嘅。呢個就正話個阿媽同個 BB 女啦。咁啊有個導遊叫呢啲人出嚟俾我哋影相，即係喺個窗門度望出嚟。呢個女仔咧就我就覺得好靚啦。個即係頭戴住圍巾呢個，佢好識作狀，好有表情嘅。人好靚啲啊！咁佢咧就好影咗好多佢嘅相，我費事呢咁多睇啦。但係佢好多 pose 嘅，好自然嘅。咁個導遊咧亦都叫呢啲細路仔咧圍埋一個圈，咁就擔張梯俾我哋上高影落去。咁呢啲係擺拍啦。咁呢個咧就係自發性嘅。呢3個後生仔見到我哋嚟咧，佢想表現下佢啲雜技。咁於是咧就做好多種動作俾我哋睇，都做得唔錯啊！呢個細路仔好得意嘅，佢一路跟住我哋一路行上去，佢一路跟住。
咁你睇到佢咧，就自己整咗個咁嘅眼鏡，又寫咗啲字 welcome， welcome made in console。咁然後咧下低咧就有呢、個寫住 Sony TV， 咁啊就右手邊寫住 Welcome to Console Television。咁中間佢自己畫嘅，畫咗個非洲嘅地圖。呢隻馬騮左手邊咧就係隻大笨象個鼻。咁佢度跟住我哋猛俾我哋睇，咁我唔知佢係想俾我哋睇好 proud 啊，定係想賣俾我哋？但係佢又冇問我哋攞錢。咁佢下一個族去嘅咧就係、呢個 Musi 族啦。呢、個族咧最出名咧就係嗰啲女人咧係戴嗰啲唇盤，即係啲 lip plate。咁佢哋15歲嗰陣時咧，個嘴唇咧就俾人哋割開啦，咁就擺一支細細嘅木棍喺裏邊。咁跟住時間咧，嗰個嘴唇就越嚟越大啦。咁佢就再換啲長啲嘅木棍，咁就掹咗個門牙。咁咧就擺個 plate，嗰啲 plate 可以係用 clay 做嘅，可能係用木做嘅。咁啊，最大嘅咧可以有12個centimeter， 即係4寸到嘅。咁就我哋講過啦，個女越大就越靚。咁平時佢又唔戴嘅，平時食嘢戴唔到嘅。咁個嘴唇咧就咁由佢抌落嚟。咁當佢有喜慶啊，有乜嘢 festival 啊，咁佢先至戴翻個 plate。咁另外一樣嘢佢哋做嘅咧就係整啲疤痕喺個身度啦。叫做 scarification， 即係佢哋用啲經蠟或者用啲刀喺個皮膚度割一啲 pattern， 即係一啲紋一啲圖，然後咧就抹一啲 ash， 即係嗰啲灰，咁就割啲疤痕出嚟。咁割咗出嚟咧，佢仲塞啲泥土入去，因為佢唔想佢係 two dimensional。譬如你平時去整嗰啲咩啊，叫做紋身咧係平面嘛 ，two dimensional， 佢唔係，佢要突出嚟嘅 three dimensional 嘅，咁就要塞啲泥入去，咁樣得疤痕突出嚟。咁佢哋都係啦，牛咧就係佢哋財富嘅象徵啦，越多牛就越有錢啦。咁所以咧，啲人生女就好開心㗎啦，因為生咗女咧就即係話第時個女出嫁咧就有牛收啊。呢啲就係佢啲 lip plate 啦。嗱呢位女士咧，嗰啲 lip plate 襯翻晒件衫㗎，幾靚啊！咁你見到咧，佢個身度咧，現在係紋咗呢啲咁嘅呢啲疤痕咯，就係。咁呢個又好識打扮自己，你睇下佢咧個整咗頂帽咧係啲好似豬咁穿嘅，然後咧又紮咗啲花擺上去，咁又畫晒面，有個 lip plate，個兩個手臂咧都紋晒嗰啲疤痕。嗱呢度你睇到佢咧唔戴嗰啲 lip plate 嗰陣時咩樣啦？你睇下佢咧，其實係兩隻門牙冇咗啦，咁個 lip plate 就咁垂落嚟啦。咁同埋你見個耳嗰度咧，其實佢都揼咗，將個耳仔揼咗落嚟嘅，亦都可以擺啲 plate， 即係唔使戴耳環就戴啲 plate。嗱呢個啲疤痕咧就緊要啦，係凸晒出嚟嘅，即係立體嘅。係啊，冇 lip plate， 因為而家啲後生啲有啲選擇咧就唔整 lip plate 啦，佢就寧願咧擺喺個耳仔度，咁最少唔使掹咗你隻門牙咁講。嗰對女仔都幾靚㗎，嗱呢個就擺喺個耳仔啦，個 plate 就擺喺個耳仔啦。個細路仔上去玩佢嘅，咁佢又係冇整過嘴嘅。呢個 B B 咧好似個媽咪個樣啊，
佢啲男士咧都化妝㗎，嗱佢嗰個面嗰度咧先打咗底色，整咗啲黑色先至點啲白色嘅上去，咁個手臂咧都有嗰啲疤痕。咁我哋又帶咗啲麻包袋去，咁就俾佢哋比賽啦，跳麻包袋啦，佢哋都好開心。咁跟住咧，我哋就經過個路邊，就見到呢啲巴拿族。呢巴拿族咧最特別咧就係佢啲細路仔咧就好叻踩高蹺嘅，因為佢哋咧細路仔喺嗰度咧係負責去趕牛羊嘅。咁佢哋要趕牛羊嘅地方咧好多沼澤，好多蛇，有啲細嘅動物。咁所以佢哋為咗避免俾啲蛇啊、俾啲動物即係 attack 佢哋啦，咁佢哋就索性踩高蹺。咁亦都可以站得高啲望到下嗰啲動物去咗邊啦。咁我哋兩次咧都喺個路度見到佢係咪根本住得好近個路啊？定係佢中意喺個路度等啲遊客過可以攞翻啲揾翻啲錢咧？我就唔知啦。咁但係佢哋真係好叻㗎！你睇下咁高，嗰啲細個最細呢個細路仔細個咧可以即係跳上去跳落嚟冇問題。咁亦都可以咧踩住啲高蹺咧，可以喺呢度行上啲石度啊，行喺啲樹裏邊啊。嗱呢個咧仲表演俾我哋睇佢點可以單腳企，你企咗呢隻單腳企喺度。咁佢哋咧亦都紋晒啲身嘅，你睇佢哋啲身畫晒，啲腳。呢日我都唔知佢哋花幾多時間咧去打扮自己。咁呢度咧就有導遊叫佢哋企晒喺度，咁叫我哋瞓低喺地下向上影啊。咁正話咧，我哋就睇咗喺呢度睇咗 Consul 啦，睇咗呢啲烏氏族，咁睇咗 Banner， 咁跟住我哋就由呢個 Jinka 就坐車去到 Turmi， 喺 Turmi 呢個灘咧就住咗4日。咁基本上係用呢個做 base 睇另外呢啲族裔啦，即係睇 Kara、Hema、Basanet 同 Arbor。咁呢個卡羅族咧係好少人，咁多族裔咧，佢人口係最少嘅，得1400人嘅啫。咁但係我就覺得呢個係最靚，因為佢哋咧真係好識，佢繪畫即係繪畫大師嚟嘅。即係佢哋用啲搓粉啊、白色嗰啲啊，或者紅色嗰啲石啊，用啲木炭啊，可以畫啲好靚嘅圖。佢似乎佢哋覺得個身同個面咧係佢哋嘅，佢哋畫畫嘅地方，日日都去畫個唔同嘅 pattern 出嚟。一陣你就睇到嘅。咁佢食咧主要食魚嘅。咁佢哋係去捉魚咧就好簡單嘅啫，揾削尖嗰啲木頭就插落啲魚度。咁佢用咩 canoe 咧？就係自己揾塊好大嘅木，就挖空中間，咁就去捉魚㗎啦。咁幫其他族類有啲唔同咧，就係其他族類主要咧係養牛，佢就主要養羊嘅。同埋咧，佢哋將啲頭咧係頭髮整到一個圈一個圈，好似波仔咁，就用泥土嚟染到佢紅色。你睇呢啲頭髮整到一個波一個波咁好得意啊！咁即係染紅佢用啲植物嘅染料。咁佢哋攬好多珠鏈，唔同顏色嘅。同埋咧呢個咧左手邊呢個咧仲個頭髮嗰度整咗一個呢條好似邊咁啦嚇，咁係用啲 shell 嚟編織嘅。咁佢着咧就着呢啲皮嘅衫，可能係牛皮定羊皮啦。但係你睇下佢啲 decorate 晒，冚唪唥掛晒啲鏈喺度，或者呢啲咁嘅，唔知喺邊度執到啲嘢。咁我哋去嗰陣時咧係朝頭早啱起身，所以佢哋起身第一樣嘢就係化妝啦，就你同我畫，我同你畫。
啲細路仔咧用呢個咧係嗰啲好細嘅竹籤仔，就愛嚟點嗰啲 dot。嗱呢個我就覺得好靚，即係佢個面咧，我畫咗好耐先點得咁 regular 咁多點。咁佢嗰個袍啦叫上晒呢啲貝殼嘅。咁嗱呢啲咧就係兩個女人同個 B B， 但你睇下呢位女士幾 creative，佢唔知邊度執咗啲花，啱先係鮮花嚟嘅，執咗就黐咗喺個下巴嗰度。菜心嗰啲花。嚇？菜心嗰啲花。係菜心嗰啲花，幾靚啊嚇！咁另外呢位咧又得意，佢畫咗個面咁啦，同埋你睇下佢呢支嘢啊，呢支係草嚟嘅啫，其實係海草嚟嘅，咁佢打個裂咁又擺得好靚啦。咁佢再睇下佢掛住呢啲 decoration， 即係執到乜就用乜，鎖匙扣啊、指甲鉗啊、指甲鉗啊，乜都得。嚇！另外呢邊又係。要好多間屋，好多間屋喎，邊度？係啊，佢哋執到乜就可以用乜。大地主嚟㗎可能。真係好 creative 嚇！咁呢兩個男人咧就成身畫晒。咁咧，譬如呢個，佢哋好多人都有啲硬質嘅，你睇下呢個隻硬嘅，就我都唔知佢睇唔睇到嘢嘅。睇唔到嗰個。係咯，睇唔到㗎嚇。問攞眼鏡。大眼鏡。係啊，但我哋有時咧係淨問我哋有冇帶眼藥水㗎，所以如果第時有邊個去咧，應該帶多呢啲咁嘅眼藥水啊，呢類咁嘅嘢。想要眼鏡係都話要攞眼鏡。係啊，係啊，佢哋眼真係好大問題啊！咁呢兩個咧好似好老友咁啊，即係我哋呢度睇好似好基咁樣嚇，但係佢哋嗰度冇基嘅。但係佢幾多歲呢兩個嘢？唔知啊，我諗幾老㗎。未必好老喎，我諗佢。咁呢班細路仔咧，本來喺個河度捉緊魚嘅，一見到哇有成班人嚟喎，咁佢就跑上嚟，自動排晒隊俾我哋影相。其實我哋離佢好遠下㗎，係用長鏡影嘅。咁但係你睇下佢哋真係整得自己好靚，個個都畫晒，係唔同嘅顏色，唔同嘅 pattern， 啲腳畫得幾靚。導遊係叫啲細路仔排晒隊俾我哋影相啦，咁佢哋非常合作嘅，因為影完之後有糖食。我唔要攞錢。冇㗎，唔知係咪導遊有俾錢嘅一早，係咪？佢或者已經都俾咗啦。好，咁佢哋亦都冇咩做嘅，咁有糖食咪嚟排隊影相咯。但係我好欣賞就係每一個人個身體畫成點。真係〜好有心思咯！我諗佢日日就你同我畫，我同你畫咧，即係當係。你知佢係嚟影相，特登喺嗰度執多做嘢。係啊。係啊，朝頭早做嘅。係啊，佢係啊，做得好靚。特登嚟俾阿影相。咁拎咗個波俾佢哋踢波啦，咁佢哋踢得開心，我哋又影得開心啦。咁呢度叫佢哋叫啲女仔去追雞，好簡單啊！你想影相咩？咩都有得影㗎，你俾個波佢哋又影餐死嘅，俾隻雞佢追下又唔得。咁呢度又係擺拍啦，就又係擔張梯，叫佢哋瞓晒喺度，咁喺上高影落去啦。
咁跟住我哋睇咧就係呢個Hammer 航馬族啦。呢個族咧就係最出名嘅，因為佢哋咧嗰啲佢哋嘅男子成人禮啦，即係跳危禮。咁其實呢個成人禮咧就未必一定睇到嘅，就睇你好好彩嘅，因為佢係唔係預先嘅，所以出團之前咧成日都話你聽，你未必有得睇到㗎，睇到就算你好彩。咁其實成人禮幾時行咧？即係幾時行呢個禮咧？就完全由個爸爸決定嘅。個爸爸決定我個仔咧都夠成熟啦，可以做成人啦，咁佢就幫佢整個成人禮。咁佢就叫個仔咧就去請晒啲親戚，每家人就去請佢。咁但係佢哋冇日曆㗎，就唔知幾多日之後㗎。咁所以咧就個仔去咧就拎一條繩或者一啲水草，就綁幾多個結。咁一個結就代表一日。咁佢有7日之後，即係有呢個成人禮咧，咁佢有7個結。咁被邀請嗰個咧，每日就剪一個結。咁啊，知道最後嗰日咧就係嗰日係個成人禮啦。咁啲導遊一聽到風聲咧有啲咁嘅情況，就即刻將個itinerary調一調，就 make sure 帶你去睇。咁成人禮嗰日咧就係好熱鬧嘅，好多人去。咁個主家咧就係俾大家免費飲酒啦，佢嗰啲土酒啊，好勁嘅土酒似乎。咁所以飲完之後，似乎個個都好 high 咁。咁啲女仔咧就着衫啦，平時佢唔着衫，但係嗰日佢會着衫嘅。咁同埋咧又拎住啲號角嗰啲杆啊，個腳咧就綁晒啲啷啷啊，咁就去跳舞啊。嗰個男仔咧，先咧就係有少少 ritual 嘅，有少少即係儀式嘅，即係首先要個頭咧就要剃減一半，個身咧要搽啲牛糞，咁即係將佢以前嘅罪惡咧就洗晒去咁解。咁然後咧佢就完咗呢個 ritual咧，佢一出嚟咧，嗰啲女咧就捉住佢，要佢哋鞭打佢，個女爭住。俾個鞭佢，要佢打佢嘅，仲係就男仔打個女仔。係嗰啲女仔邀請個男仔打佢哋。咁變態。咁仲唔係求其打下，要打到咧皮破血流。咁佢哋嘅即係我後來睇咧，原來佢嘅意思就係嗰啲女嘅意思就係、你而家打得我緊要，即係我係好尊重你，好願意為你 suffer。所以第時到你成年之後，我有求於你咧，咁你就要記住啦。哦，即係落訂先。你打完我哋就記得娶我。咁嗰度啲男人咧，呢個 Hammer 族啲男人咧，就係一個人可以娶4個老婆嘅。咁啊，大婆嘅地位就最高。咁佢戴嘅頸鏈都唔同嘅，係有2個銅鏈，再加一個皮鏈嘅。咁所以你睇女人戴嗰啲頸鏈咧，就知道佢係結咗婚啦，定係未結婚。如果結咗婚咧，佢係大婆啊，定第2個老婆。即係佢哋識嗰啲睇就知㗎啦。咁呢度呢個咧，你見到呢個咧就係收緊髮啦，一個幫第2個剃緊髮啦。咁呢個咧就大婆嚟㗎啦。你睇個頸嗰度有2個鏈，同埋有嗰嚿嘢突出嚟。嗱呢個咧，如果你唔睇佢個身咧，就以為佢係男人。阿 Winston 成日話好似男人咁嘅，呢個就真係好似男人咁個樣。你如果睇個面，有鬚？鬚冇，有鬚唔係嘛？冇。咁嗰度冚唪唥都好多細路仔嘅，每個女人咧隨時係即係抱住一個，帶住一個，咁就生好多。嗱，呢度煮嘢食啦。嗱，你睇呢個煮嘢食同之前 show 俾你睇個屋裏邊就唔同啦，已經嗰間屋就豪華好多啦，比較起嚟。呢啲係坐地下㗎咋，咁同埋你有側根冇牆啊，係嗰啲即係下樹枝㗎咋。但係嗰度啲細路仔咧，窮緊嘅佢哋好開心，你見到佢都好開心。睇唔到成人禮啊！睇到嚟緊啦，係雖然影得影真之差，睇到。
咁好啦，咁成人禮嗰日咧又係其實帶咗我哋去咧，唔知發生咩事嘅，因為佢冇 schedule 嘅，OK 。總之 whatever happen 咁啊喺個村度，佢哋正話喺村度行下，喺呢度行下，然後話聽講咧喺個河，即係個河呢個係 dry 咗嗰啲 river bed 啦，喺嗰度咧好似有嘢發生喎，咁啊導遊帶咗我哋去，咁去到咧就係見到呢一班女仔喺度跳舞，跳來跳去，有啲坐喺度等，有啲三個坐喺度等，或者佢揸住呢啲咧就係嗰啲 horn 咯，吹嗰啲 horn 啦嚟呢啲。咁我哋喺度等，我諗等咗有2個幾鐘頭啊，咁就先至見到嗰個成人嗰個男仔出現。呢度佢哋跳舞啊，佢哋好高興，所以話佢哋好 high 咯嚇，真係非常之高興，唔停咁跳，好似好早過㗎嚇。唔係好啲。係嘛？我睇呢個好多。呢度係另外一班喎。佢哋一班人咁跳嘅，有啲大啲嘅，有啲係細啲嘅。呢個咧仲趁熱鬧潑啲水先幫你。佢係一個人嘅成人禮啊，因為一個 group 人係同一時間。呢啲咧，今次呢個有2個細路仔，即係2個男仔變成人，好多時係1個嘅。但係佢可以請好多村好多人。係啦，可以請好多人，睇你有幾有錢。人都唔止啊，去請嗰啲係啊，好多條村嘅人嚟搞好大型都得。好大型都得㗎。即係我哋今次就有幾多錢，有幾多能力請到幾多人。我哋今次就可惜地好似好大型個唔好處咧就係好多人，於是我哋啲遊客逼唔到埋去，咁嗰啲牛又多，亂晒大龍，一個大混亂。佢哋好高興㗎，呢個俾你影咗啲 video 俾你感受一下。就係咁啦，咁佢好多班係咁跳，即係都跳咗好耐。咁而家咧就係呢個主角未出現嘅時候，咁呢個就主角啦。成人禮就係呢個後生仔啦。咁佢呢啲 Rachel 啦，而家幫佢剃緊頭啦，咁又幫佢畫面啦，咁又俾我咁去兜佢。咁呢個兜咧就似乎唔係知道佢做乜嘢嘅，不過咧似乎佢嚟裝嗰啲染料，因為跟住你見到咧，佢側緊呢2嚿石咧，佢就擺咗啲染料喺度嘅。然後咧呢啲可能啲長者就埋嚟，佢就幫啲長者畫個面，用呢啲染料。咁呢個係咪一個祝福咧？咁我唔知啊。同埋咧係好難影嘅，周圍圍滿晒人，你喺人哋啲腳中間嗰度咁樣邊個相機係咁輯都唔知自己影到乜，直情唞氣都唞唔到。係啊，佢係仲要係室內喺個棚裏頭。呢個係室外嘅，不過真係太人海多添。係啊。而家咁好啦，咁佢做完呢啲 ritual 一出嚟咧，咁啲女人咧就圍住晒佢。呢啲女人自己揸住個鞭㗎啦，呢啲咪樹枝咯，呢隻佢啲鞭咯，咁就叫佢鞭佢打佢啦。好高興㗎！你打得細力啲，佢都唔中意啊！打落去啦！呢個又係一路吹住開，一路叫佢打。呢個就另外嗰個男仔。我哋今次有2個男仔成人禮嘅。呢個女仔咧個手度已經俾人哋打過1次嘅，但係佢覺得唔夠，所以又要翻嚟繼續打。打得少。我哋睇嗰次咧係好多排女嘅企度，跟住一排男嘅，即係嗰個主角佢唔得閒去，靠嗰班長者嘅係咁抽佢背脊，我影咗佢個個啲背脊啲痕咧，全個背脊，因為好大型，因為嗰次所以你次次去睇到嘅唔同。成批嚟排隊嚟俾佢打。咁係一個長者，一大個呢個成人嘅呢個男嘅啦，一打住
住晒啲邊嚟抽嗰啲，哇係咁抽個背脊抽到咧嗰啲痕，真係犀利好肉酸啊影出嚟成個背脊都係痕，邊痕好犀利。嗱呢度咧就係一陣你會睇到啦嚇，一個大肚婆，佢哋要嚟俾佢抽，呢個男仔唔制，咁啊大肚婆唯有走開啦。點知另外一個女嘅又嚟叫佢打，咁佢就打咯喎！哇！我大肚婆幾嬲啊，即刻衝上嚟，一手拱開嗰個人要打我啊咁。咁佢終於打咗佢，佢嫌打得唔夠，仲喺度嘈，要佢繼續打。你睇下。唔制，掉佢。哇！一掌冇打嘅，唔制，唔夠力，夠啊！唔認真嘅。掉啲啲唔打。咁再打。打得唔好。係啊，係咁㗎，好奇怪嚇！真係有時會覺得好奇怪，點解會咁嘅咧？咁我正話 Danny 嗰我 Danny 嗰啲影啲仲犀利，呢啲就係呢啲都唔緊要啊！我有啲肉酸啲，我都唔拎出嚟啦。咁你呢啲係可能係以前打開㗎啦，已經好翻晒。咁呢啲係新嘅。嗱咧呢個我都唔好 zoom 埋去影啦，總之就係真係皮破血流嘅。咁佢哋覺得好光榮㗎啦。好啦，咁最後就係呢個跳牛奶啦。咁其實佢就等太陽落咗山，黑到死，根本我哋就影唔到。咁黑嘅時候，佢就開始去跳牛啦。咁總之就係佢爬上去個牛嗰度，唔係爬上去，佢跑上去。個牛個背脊咧已經搽咗少少牛糞，等佢唔好咁跣㗎啦。咁佢哋咧要跳上去跑過晒，多數係8至10隻牛。咁咧要4次都唔跌落嚟，咁先可以成功地變為成人。係啦，咁嗰個就係呢個哈馬族嘅成人禮啦。咁跟住咧，我哋個導遊就話我哋聽，你哋真係好彩啦！聽日咧有個女嘅成人禮，你就可以去睇，就係呢個 Dansanet 族。咁呢個 Dansanet 族咧係Dansanet 族 Dansanet 個名嘅意思咧就係 People of the Delta， 即係佢哋係三角洲嘅民族，佢喺正肯亞個邊境嗰度嘅。佢哋咧就係 practice 呢啲叫做 female genital mutilation， 即係佢係女人咧女仔啊係要進行呢個割禮，即係割咗個陰唇。咁所以我哋真係覺得非常殘忍。咁政府係話唔準嘅，但係咧呢啲部落咧因為根深蒂固，佢係唔可以放棄，因為佢嗰啲女仔咧未經過呢個割陰唇嘅儀式咧就唔可以成為女人，係唔可以成年。亦都唔可以結婚，咁唔結冇男人會要佢。個困難咧就係、喂，你個女嫁唔出咧，個爸爸冇牛收㗎喎。咁再加上咧，佢個女結咗婚之後咧，佢唔只有牛收，佢仲可以個爸爸可以晉升為長者，即係個村度咧有高啲嘅地位。咁所以冇符啦嚇。咁我哋，但係咧呢度咧就冇得睇嘅，佢。呢個 Dimi ceremony 咧，叫做咩迪米儀式咧，就係、一個村度係幾個同時咁上下時候都做割禮嘅女仔咧，係一齊做。咁佢哋咧就去每一戶嘅門口度跳舞，為佢哋慶祝嘅。你見唔到個女仔嘅，佢只有去個門口度，成班人就去幫跳舞慶祝嘅啫。咁佢住嘅地方咧又非常即係好落後啦。同埋咧呢啲族裔咧，啲女人係做全部嘢嘅，生仔又係佢，湊仔又係佢，煮飯又係佢，攞水咩啊？呢啲就係攞咗啲柴翻嚟啦嚇，即係乜都係佢噶啦。
咁啊啲細路仔咧就負責講牛羊嘅。咁個男人做乜咧？我到而家都搞唔清楚。坐喺度食煙啦。除咗收牛之外，放牛羊同埋去飲酒去賭錢。係啦，飲酒同埋收牛咯，個嫁女咪收牛又話唔收咯。唔俾你做，佢唔會唔開心嘅喎。咁啊，嗱呢個佢哋又係啱起身啦，咁呢個啱先揭開個帳篷。嗱，佢哋咧一起身咧就去裝扮啦，着衫啊，戴鏈啊，畫身啊。嗱呢啲女仔咧，睇個樣係好細下，即係唔係好大嘅，10零歲，但係好多都已經有 BB 嘅。嗱呢啲咧就準備去跳舞啦，呢啲就裝扮好晒啦，準備個 ceremony 㗎啦。嗱佢拎住呢啲係佢用嘅樂器啦，係敲擊樂器嚟嘅，唔知木啊定咩嘢，總之係揾啲木嚟整嘅。咁佢喺呢個營帳篷外出咧，佢哋開始去跳舞。咁啊有啲男嘅就嚟啦，啲男嘅裝扮咧就係拎住支好長嘅咩啊嗰啲木啊，咁佢當矛咁樣，即係佢扮到一個 warrior 咁，好似一個戰士咁。咁啊拎支好長嘅嘢，即係可以打交嘅。披個好似嗰啲唔知咩皮啦嚇。咁啊揸住個嗰啲 shield，即係嗰啲盾牌，咁個頭咧就戴咗咁嘅好得人驚嘅嘢，咁啊用頭髮整啊，用羽毛整啊，咁啊成身咧就油晒呢啲黃色嘅拼，咁佢啲女人自己跳舞啊，自己玩都好開心嘅。咁就成班咧就一齊就着衫去表演啦，去慶祝啦。嗱咁喺依家個門口咧就敲晒樂器啊、唱歌啊、跳舞，呢啲係男㗎啦，但係好長㗎嗰支嘢。咁所以我諗佢打交嗰陣時咧，就好似啲長矛咁啊，係有用㗎。咁佢哋咧亦個腳嗰度咧都整晒啲啷啷。喺啲男人啲腳啊，追住佢嚟啦，啷啷啷啷啷咁啊揸住晒啲盾牌。佢哋啲音樂我真係唔覺得有咩好，唔覺得係好聽，即係好嘈。咁我又見到呢班老人家又唔知坐喺度做乜，佢又冇去參加佢哋嗰啲跳舞啊咁。原來佢係坐喺度收錢。咦，左手邊呢個咧冇影晒佢啦，呢個村長嚟嘅，佢就拎住沓銀紙行埋嚟。呢啲係銀紙，咁佢咧嗱，你見到佢派錢啊？咁點解佢哋坐喺度收錢咧？我又唔明。不過總之呢班人就係坐喺度收錢啦，或者男人就係做呢樣嘢，坐喺度等人派錢。咁佢有咩賣啊？收咁多嘢啊！咁收咁多錢我嚟做乜？我唔知點解，我都唔明。呢個 ceremony 咧，或者之後咧係唔知係咪啲爸爸做咗長者，即係有錢收咁解？唔知。咁最後我哋睇嗰個族咧，就叫做 Arbor Tribe。咁呢個特別嘅咧，就係嗰啲女仔啊嚇，佢結婚定未結婚，你睇佢個頭就知㗎啦。佢未結婚咧，就要剃光個頭嘅；結咗婚先可以長頭髮、紮辮。嗰啲
啲細路仔好靚嘅，其實即係眼大大咁。係咧，其實佢嗰啲裝飾真係非常之靚。呢個未結婚。個 feature 又係呢啲未結婚㗎。個 feature 靚，戴咗啲耳環，整咗一串珠咁。嗱嗰啲手鏈就咁靚啦。咁呢幾個咧就圍住我哋導遊，呢個係我哋嘅地陪嚟嘅。咁唔知幫佢傾咩嘢啦。咁呢樣我唔知係乜咧，就佢拎住呢個，唔知係銀包定咩嘢，但係咧就好特別嘅，佢整得佢好靚嘅。呢個人又係影住呢度有一個，用啲珠嚟 back 佢哋晒。咁呢兩個就未結婚㗎啦，光頭嘅，呢啲就係結咗婚嘅。係啊，呢家人佢着得好靚，個女仔件衫好靚。啲男仔啦，啲男仔都打扮得好好㗎。每一個人咧係戴唔同嘅頭巾，畫晒面。咁咧，其實佢哋着嗰啲下底圍呢啲咧，都係唔同顏色，即係好 colourful 咯。啲細路仔啊，細路仔好開心。咁又俾隻雞仔佢哋追啦。咁呢啲係兩三歲㗎咋，追雞仔。所以阿姐夫，你問我佢哋有冇擺拍？你都睇到佢即係除咗圍喺度嗰啲擺拍咧，其實就係呢啲啊，俾啲咁嘅嘢佢哋，即係所謂擺拍就俾啲嘢佢哋去玩咯，咁你咪影佢咯。係咪耀哥帶隊啊？唔係，如果我去到係嗰個 check 咁呢啲老人家啦，嗱呢啲老人家好特別，你睇每個老人家咧拎住怪相啦，同埋佢哋個個都拎住啲凳仔㗎。呢啲凳仔睇佢細細地好好用㗎，你成日以為啲老人家坐喺地下，其實佢唔係坐喺地下，佢坐喺啲凳仔上高嘅。其實我哋應該揾啲凳仔去，我哋去影相嗰陣時都有得。買兩張啊！咁呢個老人家咧就見到喺個村個外邊嗰度，就幫個後生仔傾咗好耐，即係我覺得好似個智者咁喺度訓呢個後生仔。咁個後生仔咧一路咬住支唔知係樹枝定乜，但係佢喺度啜嘅喎，裏邊都係有啲好食嘅汁，或者令佢好嗨嘅。好啦，咁就逐樣一係睇晒啦。咁而家就有幾張相咧係 on the road 影嘅，我比較少喺 on the road 影，因為我唔係坐前面，所以好難影相。咁有啲啦，譬如呢個女仔啦，佢個頭上高呢啲咧唔係草嚟㗎，係佢執咗翻去做食嘅，係菜嚟嘅。我導遊解釋啦，呢個菜嚟㗎，好好食㗎。咁要見到我哋架車咧，唔知佢表情好怪，拖住個細佬走。咁我哋經過隻河就最好影㗎啦。經過河好多人沖涼嘅，男友女友。咁我哋影呢個啦，咁佢呢個石頭好似想掟我哋咁，不過樣都唔係太惡。呢度男嘅更加見到人影相喎，哇！即刻擺晒姿勢。咁又見到啲輪車啦，咁同埋咧佢哋啲趕牛趕羊啊，凡係朝頭早同埋傍晚咧，佢要趕啲牛羊去個河度飲水，所以喺個路度行都見到好多呢啲情景嘅。好啦，咁就而家想唔想休息一陣咧？你要唔要休息？各位，休息咁樣休息5分鐘。呢個上你有做幾多嘢一講啊？半就完啦。仲有40分鐘到咯。 OK，休息
10分鐘。 5分10分就冇所謂，你講。 8點27我哋。埋位，我哋繼續。咁啊，黃永耀嗰團咧就完咗啦。咁我哋咧就飛翻去呢個首都阿迪薩巴巴。咁然後我哋自己就搞咗一個 post trip， 因為黃永耀淨係睇呢啲民族啊，就唔睇其他嘅景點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揾咗另外一間旅行社就帶我哋睇，主要咧就係睇呢個 Rock Church 啦，哈利貝拉嘅 Rock Church 啦，同埋咧去個Danakil Depression 區。咁我哋咧就係主要係去呢個嗰個 post trip 係主要去呢個拉利貝拉嘅 Rock Church 同埋呢個 Danakil Depression。咁呢個 Danakil Depression 咧，其實呢個咧係叫做地獄之門 Gateway to Hell。點係 Gateway to Hell？因為係全世界最熱嘅地方，亦都係最低嘅，亦都係最乾燥嘅。咁咩為之熱咧？佢最涼嘅時候咧就係34度，最熱嘅時候咧就係50度。命都冇。我哋去嗰時就40度，所以唔中暑咧就算你好彩。咁你亦都冇瓦遮頭喎，完全。咁佢亦都係全世界最低嘅地方，佢係海拔以下155個 meter。咁我哋所知道嘅咧話 Death Valley 個 backwater 係低啦，喺北美洲叫最低啦，比佢差好遠，嗰度係幾個 meter 就低過。咁佢亦都係其中一個最乾旱嘅地方，成年嘅雨量咧只係得100至200個 cm 嘅啫。但係點解啲人去啲咁嘅地方咧？就因為咧呢度係 geological wonder， 佢哋嗰度嗰啲地貌係好特別嘅，係有鹽田啦，有啲好多顏色嘅 hot spring 啦，亦都有活火山。咁我哋就係去咗呢啲地方啦。我哋咧就由呢個首都啦，就飛1個鐘頭飛機，就去呢個城市叫做 McKelly 嘅，即係呢個城市。咁呢個 McKelly 城市咧，呢好幾發達下㗎。咁呢個咧就係去呢個 Danakil Depression 嘅出發點。成日去 Danakil Depression 咧，啲人都一定喺度出發㗎啦，亦都喺呢度走㗎啦。咁由呢度咧就要坐車，我哋坐4x4嘅，就要5個鐘頭到先去到呢幾個景點。咁沿途咧就睇到呢啲咁嘅景啦，同埋呢啲咁啦係非常乾旱，其實就冇乜嘢睇嘅。咁第一個去嘅咧就係呢個火山，呢個叫做 Erta Ali Volcano， 然後咧就去呢個鹽湖，然後最後咧我哋就去呢個 Daloy Volcano。咁呢個火山係一個活火山嚟嘅，咁佢係有個即係 permanent 嘅熔岩湖啊，即係嗰啲 lava lake。可惜咧就係佢而家咧就係冇啲熔岩噴出嚟，所以就冇紅色嘅，即係唔係好靚，只係有啲煙唔停咁有啲白色嘅煙出嚟。咁我哋去嗰個亦都去咗個鹽湖啦。呢個鹽湖咧就係以至嗰期出鹽咧，全部都喺呢度出嘅。佢係主要嘅產鹽地，因為嗰度咁熱，咁嗰啲海水咧好快就蒸發到嗰啲鹽嘅嗰啲鹽嘅鹽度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佢產好多鹽。以前咧係用啲駱駝嚟運啲鹽出去賣。咁你可以想像啲駝隊日出日落運出，即係運啲鹽，你想像下都靚啦。可惜而家冇啦，而家全部用貨車運，咁即係影相就玩完啦。但係如果你去上網度睇咧，就見到駝隊喎，日落喎，拎住啲鹽喎，咁可惜就冇。咁最後我哋去嘅咧就係呢個火山，呢叫 Daloy Volcano。咁呢個就好特別，即係佢有啲似係Yellowstone 嗰啲 geyser 嗰啲 sulfuric geyser 咁，不過就更加靚，
好多顏色嘅，有黃色、綠色、白色，因為佢呢個 hydrothermal pool 嚟嘅。咁佢啲色咧亦都跟住唔同嘅光啊，佢都會變嘅。咁點解叫佢做火山咧？其實你睇落去係唔似有火山，淨係睇相就知啦。邊度有火山啊？原來個火山咧係匿喺地底，係上高俾1000個 meter 嘅岩層冚住佢嘅。咁所以下低有個火山，所以先至形成有呢啲咁嘅 sulfuric geyser 出嚟，有啲咁嘅煙出嚟。嗱，呢個就係嗰個活火山啦。咁我哋住咧就住喺個山腳嗰度，露營啦當然，行大概40分鐘度咧就可以上到呢個火山口噶啦。咁聽講真係好 exciting 喎，上火山口。咁我當時都係諗啊，去之前哇上火山口正啦，但係去到諗下，哇咁辛苦咁熱，唔好搞啦，所以我冇行上去。有啲團友咧就行咗上去。同你咁大煙，你睇唔到嘢㗎。係啦，咁啊即係佢要行上去咧，啲路唔容易行嘅。話40分鐘，因為即係行得慢咧，成個鐘。咁佢去睇日落，咁啊上去真係冇嘢睇，就係得個白煙。咁第二朝咧又話可以上去睇日出，咁就更加少人去，差唔多冇人去睇日出啦。咁我就飛架飛機上去，就即係飛架飛機整咗2幅相就係咁啦。咁佢住喺邊度咧？就住咁咯。咁咪點啊？日話點咁熱啦？其實你都乜嘢都唔被都唔使冚啦，嗰度又冇風嘅，得個熱字。咁啊擺2個 mattress 喺度，整個 ground sheet 擺2個 mattress 咁你咪瞓咯。咁已經有啲周圍已經圍住啲嘢㗎啦，好似有少少 privacy 咁啦。一人揾個窿啊，呢度有另外一個窿，呢度有另外一個窿。有冇蚊嘅？冇。應該流冇水邊有蚊啊？咁我哋離開呢個 volcano 咧，就向個鹽湖出發啦。咁你根本一路行咧，就冚唪唥呢啲火山石。呢堆就真係寸草不生嘅，喺呢度喺路邊影嘅咋，就係啲火山嗰啲熔岩。咁嗰度咧亦都好多駱駝啦，正話講有駱駝隊，即係有駱駝啦。係啊，咁佢住嘅環境又好差啦，呢啲咪鋅鐵屋。咁佢哋唔係瞓喺裏邊，我瞓喺外邊㗎啦，係或者儲藏嘢㗎啫，或者住啲咁嘅型咯。咁因為咁曬，所以我哋食晏咧要揾啲橋底匿。咁啲細路仔咧離遠見到我哋有車入呢個橋底咧，就跑晒嚟，希望睇有乜嘢可以攞到嚟食嘅。咁個導遊係俾咗啲餅乾啊，俾咗啲嘢佢哋食嘅。咁佢哋喺度食完嘢又跳下舞。嗱，一路經過咧，你見到嗰啲地係熱到熱晒嘅。熱到靚。咁後邊嗰個我哋話4 by 4啦，係熱得好靚，我都試下揾 pattern 影得好啲，但係都唔係好好，用細副鏡都唔係影得好好。咁之後亦都經過一啲鹽田啦，即係呢啲 hexagon shape 嘅呢啲就係鹽田嚟嘅。咁去到個鹽湖咧就係冇乜特別，一片白色。而家係日落㗎啦，光最好嘅時候啦。好啦，咁就去到最後一站，就係嗰個叫做 Dolo Volcano 嗰度，即係有嗰啲硫磺田嗰度啦。咁呢啲車係入唔到去，即係車只係泊喺個 parking lot 呢度 parking lot 嗰度。咁我哋係要行上去嘅。咁你睇呢路咧又唔容易行啦。雖然佢有啲即係有啲所謂啲人行過嘅路俾你行，但係都唔容易行咯。需要行得少少，我就唔再行，我就放架飛機上去。咁你而家睇到咧，呢度出嚟嗰啲煙咧，就係嗰啲 sulfur，即係嗰啲 gas 嚟嘅，所以周圍係黃色嘅。咁離遠咧，你呢度睇下呢度咧，係呢度有嚿石咁樣，一嚿好似石咁啦嚇。
就出嚟嚿啊。 OK。咁我哋飛埋去睇係乜，飛埋去隻嚿咁嘅嘢。即係如果你喺個地下度咧，可能佢幾高下嘅，我喺上高影就唔覺得佢高。咁呢度咧周圍有唔同嘅顏色啦，咁呢堆咧係有啲綠色嘅，咁呢堆咧就係佢啲所謂叫做梯田，即係唔係梯田，係佢嗰啲一層一層嗰啲梯池。咁於是我咧就飛埋去睇下，就係咁嘅埋到去。綠色係咩嚟嘅綠色係嗰啲 copper 啊。 ？Vegetation。唔唔係係唔係係 copper，係咪都係嗰啲鹽，即係嗰啲礦物嗰啲礦，即係嗰啲有礦嘅水啊，係水嚟㗎嚇，全部係鋪嘅水嚟㗎。佢成日變㗎喎啲色。係啊係啊，啲色變㗎。我哋去嗰時見都唔係呢隻色。係啦。係啊，紅色就係有 iron 咯，即係佢 iron 咧就係紅色，佢有幾種色嘅。白色嗰啲係鹽，紅色嗰啲咧係 iron，即係鐵。綠色嗰啲咧係 copper。呢個飛到幾高呢度？呢度飛到唔高，我盡低，因為我自己係稍微高位，我盡低。其實我想飛到好低，但係咧再低啲咧就有 interference，就睇個色落去唔到啦，所以我先可以先升翻高啲。咁但係一陣你睇到我埋到去咧，我就再飛低啦。試過2次咧，佢冇咗色就自己翻返嚟。咁我知道邊度係低極限嘅個低，咁下次就唔好飛咁低。咁去到要揾嘅，睇啲黃色嗰啲，其實你睇咧係一個窿嘅啫嘛。你睇下一下，所以個 Mavic 4嘅 resolution 非常之好。你睇幾清？嗱，有窿嘅，冚唪唥都有窿，啲梯田一塊一塊，嗱呢啲藍色嘅，呢啲係綠色嘅，嗰啲係紅色嘅。咁啊藍色後邊啲咩嚟？藍色後邊嗰啲？唔係藍色嗰啲係即係白色嘅鹽啦，係藍色就係有冇邊位chemistry 好叻嘅？藍色係咩啊 ？Alcohol。嚇 cobalt 啊 ？cobalt，OK，嗱 cobalt。嚇幾靚？真係好，即係好特別嘅。老實講，雖然就真係好辛苦啊，熱到真係唞唔到氣，所以係真係有人會喺呢度 hit stroke 嘅，係好熱啊，好難行啊，啲石好難行。係咪？係啊，阿家姐就行過去，你講啊，你行上去係咪好辛苦啊？我唔係好辛苦，我哋要好小心咯，你一跌落去即刻損㗎，真係啲地好尖㗎，係咯，好利㗎。係啊，嗰啲地方啊，係啊，但係就幾特別。嗱，有啲人行到去邊㗎？睇呢啲嘢，唔知行幾耐先行到咁邊㗎？你哋有冇行到邊嗰度啊？嚇？行幾耐啊？大約半個鐘頭到行到。咁快就行到上去啦？係行到呢度，直情佢哋呢度。唔係啊，好大㗎，佢好大㗎，唔係淨係一個。哦，咁我諗你哋行嗰度咧，未必係佢呢度，因為佢呢度咧，睇我就話飛機咧，佢飛好遠先去到呢度嘅。我哋有啲遠啲，我哋唔會去。係啊。嗰啲唔夠大。佢靚嗰個唔係我呢個。 Next week. Next week. 嗱，咁呢度咧，我就呢個飛機今次影 video 啦，咁啊睇你感受一下。對唔住啊，我啲 video 影得好差㗎嚇，會震下嚇，唔好介意。嗱，我一路向嗰度飛啊，向嗰度綠色嗰度。你一路
路埋去你都見到好多種顏色，周圍嘅地係唔同嘅。咁當你飛嗱，你想問我飛幾高咧？我飛到埋去咧，我就低飛啲啦。嗱，呢個山咧，我諗好靚嘅。如果你行埋去睇咧，呢個山會好高好靚嘅。好似石頭咁樣。係咪啊？係啊，好靚，好靚。咁有冇影翻嚟啊？下次俾我哋睇啦。喺呢度就跟住嗰啲，因為唔同嘅角度。係啊，佢色會變㗎，係啊。好啦。好啦，呢個咧就低，我哋飛低啲，近啲嚟影啦，好少嘅啫，呢度就。咁啦。好啦，咁我哋去嗰區咧嚇，就當然冇 restaurant 冇 hotel。咁你話想飲咖啡咧，呢度係最好嘅咖啡廳㗎啦。嗱，嗰杯咖啡你飲就好叻㗎啦。得嘅，煮過㗎嘛。咁好啦，咁離開咗個區，咁我哋就飛翻去個首都，由首都咧就再飛去 Lalibela，就睇嗰個世界聞名呢個岩石教堂。咁點解佢世界聞名咧？其實佢就係叫做非洲嘅耶路撒冷，或者 New Jerusalem。喺12世紀嗰陣時咧，佢哋個皇帝 Lalibela 就起呢個新嘅耶路撒冷，係俾佢哋嗰啲 Ethiopian 嗰啲教友去朝聖。因為當時咧耶路撒冷本身啊，喺 Israel 嗰個耶路撒冷咧係俾啲 Muslim 佔據咗，所以就唔俾啲教徒去嘅。咁所以佢冇地方可以朝聖，佢就自己索性起咗一啲新嘅 church， 就做耶路撒冷嘅。咁佢出名嘅地方咧，就係平時你起啲教堂咧，就喺地面度起㗎啦。佢啲唔係，佢係鑿落去嗰啲岩石下低，鑿到好深，喺裏邊起個教堂出嚟。咁起咗11座，花咗24年。咁佢10座教堂咧係連埋晒嘅，就有啲即係好多嗰啲地道啊，係可以通晒嘅。有一座咧係獨立嘅。咁呢個就出名嘅聖 George Church， 即係聖喬治教堂。咁佢出名嘅地方咧，就係當你喺天空度望落去咧，佢係一個大嘅十字架，咁兩邊咧係垂直嘅岩石。咁呢個地方啊，最好去咧就係聖誕節嘅時候，即係忠誠地去嗰陣時1月頭，佢哋 Ethiopian Christmas 咧就好震撼啊！成千上萬嘅信徒咧就去嗰度，着晒白袍咁樣去嗰度朝拜嘅。咁你睇下呢度，我哋一去到，哇！見到呢度真係天堂啊！比起正話去嗰啲咧，即係由地獄去到天堂，好肥沃啲地。咁呢個係我導遊啊，個導遊非常之好啦。咁佢帶我翻佢屋企，咁呢位佢嘅太太好靚女啊，咁啊一個仔一個女。咁個太太着啲衫咧，就係傳統嘅 Ethiopian 嘅旗袍啦。咁佢太太就整個 coffee ceremony 俾我哋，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咧？Ethiopian 嘅 coffee 係好出名嘅，好靚嘅。我而家買咗翻嚟俾我女婿，佢非常之欣賞。咁佢就整個 coffee ceremony。咁呢啲草咧，呢啲香草咧係佢攞嚟送咖啡嘅。
咁擺咗啲香草入嚟飲咖啡咧係完全唔同嘅。咁亦都整咗啲 popcorn 俾我哋啦，咁又 decorate 得好靚啦。咁呢度喺市集啦，佢市集都幾多嘢賣㗎，因為呢度有錢過我之前 show 俾你睇嘅地方好多啦。嗱呢啲咧就係嗰啲教堂啦，你睇到咧呢度係其實呢度咧係地面嚟嘅，咁佢鑿咗落去啦，鑿咗落去就起啲 church。咁啲 church 同 church 之間嗰啲通道咧就係呢啲咁嘅地下嘅路。咁你由一個教堂去第二個教堂咧，要先要上呢條梯，穿過嗰個山窿入去裏邊呢度，再穿過第二個山窿，咁過去嗰邊先入到嗰個教堂。咁所以佢有好多有10幾個 church 啦，咁樣就好多呢啲咁嘅地道，我哋冇行晒。中城地好似就行晒，佢有啲咧好長嘅黑掹掹，乜嘢都睇唔到嘅，伸手不見五指，佢摸住咁行過去。咁咧你又見到咧，佢呢度起咗一啲嘢係冚住個教堂，係保護佢，即係唔使佢落雨啊會侵蝕。因為啲教堂個頂咧，你記得佢喺石度鑿出嚟嘅，呢啲石質咧係比較鬆嘅，所以佢要保護佢。但係咧呢個就係出名嘅聖 George Church 啦。嗱呢個嘅石質唔同，呢個石質咧係硬好多嘅，所以佢就唔需要冚住佢啦。咁喺上高影落去咧就一個十字咁，呢個係用個飛機低飛搖影嘅。咁佢四邊啲岩石咧係垂直嘅。咁呢度咧我就落咗去啦，落咗去下低就準備入呢個 church 嘅。嗱喺側跟睇咧，你就睇到四邊嗰啲垂直嘅岩石啦，同埋上高咧都幾高下啦。呢啲人坐喺上高。咁你想像我喺上高，你想影呢度，咁係咪要喺個梗係揾個角落頭啦，影得闊啲啦？咁你行埋去咧，好易跌落嚟嘅喎。咁所以咧就好，即係腳都軟晒喎，佢冇嘢攔嘅喎。咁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趴低，趴低咁嚟影。呢個係主持呢個教堂嘅神父啦。咁教堂裏邊好簡陋嘅，就好普通嘅，就咁鋪晒啲地氈俾啲人跪，咁就有幾幅畫，有啲鼓，呢啲鼓咧係佢做禮儀嗰陣時用嘅嚟打鼓嘅。咁呢個光嗰時係幾靚嘅，啱先喺個窗門嗰度射入嚟。咁佢啲人咧係好虔誠嘅，即係行啲教堂咧一路念經啊。咁你留意到咧，而家唔算做好多人，就因為我哋去嗰陣時係星期5、星期6咧，我哋行教堂嗰時就唔多人嘅，多人係星期日。星期日咧就所有人咧就去聽彌撒啦。呢個人喺個樹底度睇緊聖經啦。好啦，呢個就星期日啦。又係同個地方，你正話睇咧冇人㗎嘛，咁今日已經多咗好多人啦，係嘛？呢度多咗好多人，咁佢哋做彌撒咧就唔係喺啲人喺裏邊度望彌撒嘅，係喺出邊，因為裏邊根本都載唔到幾多人。咁呢度係用無人機影嘅。又俾你感受下佢個彌撒嗰陣時係個神父喺呢度拎住個咪講道嘅。
好啦，咁我哋以為星期日就係 highlight 啦嚇，咁星期日完咗就冇嘢㗎啦，星期一就走啦。原來個導遊話我聽唔係喎，聽日咧係一個月一次嘅叫聖 Michael Ceremony， 就更加多人嚟睇嘅喎。咁所以你雞佢第二朝再帶我哋去一次，咁第二日咧就真係緊要啦，人山人海。幾大差別嘅，第一日冇人嘅，星期日多啲人，今日哇水泄不通。咁我哋咧曾經行到去呢度，喺呢度，就算逼到埋去個神父嗰度咧，都影唔到嘢嘅，因為你冇辦法影到，所以唯有就放個飛機上去影咯，咁先可以睇到即係幾震撼。佢哋唔貴嘅。唔貴嘅喎，地下或者太硬㗎，啲人太老，冇貴嘅喎。佢係聽到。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入咗個教堂裏邊，個教堂係好擺唔到幾多人嘅，但係佢係有個儀式，咁所以個導遊就帶咗我入去睇。咁我俾你聽下先。南無念經依我係咯，鬼食嚟咁聲。同南無真係冇乜分別喎，都係咁上下啫。我而家俾你睇下咧，好窄㗎個教堂。唔擺得幾多人㗎，就好窄。你哋係咪帶凳仔練功咧？冇啊，佢嗰度有啲凳仔㗎，有啲凳㗎。好啦，咁佢就完咗正話嗰個儀式咧，咁就諗住就準備拎呢個 cross 行出去㗎啦。咁啊做咗少少嗰啲即係噴下煙嗰啲啦，咁啊拎個 cross 出去啦。非常之暗，所以影得好差。咁就係咁完啦。好啦，咁呢度咧就係我睇到嘅，跟住呢啲係忠誠列到呢嘅。咁我翳佢，雖然佢啱翻咗嚟一個禮拜啫，咁佢就 send 咗少少係聖誕節，佢哋嘅聖誕節1月影嗰陣時嘅相，俾你大家感受下嗰個震撼。或者阿忠誠講下，你同阿家姐講下呢度係乜，我都唔知係乜事。要做乜咧？我呢度好似我洗禮啊！佢呢個係1年1度最大㗎，用乜鬼嘢錢啊？佢一度嘅火把節啊！火把唔係聖誕節咩？佢點啲火把㗎？佢係1月㗎，唔係聖誕節。都聖誕節係1月㗎。係1月咯，佢哋係1月去啊。但係你呢個係咪 exactly 係 Catherine 個 location 咧，定係另外一個 location？唔係十字教堂嗰度，唔係十字架嗰度，我記得係。唔係聖約嗰邊。佢係另外，但係好近嘅啫。係你係話你 skip 咗嗰個 location，Catherine，你話 itinerary 咧，我原本咪有2個 location 咧。係啊，有。另外嗰個 location 我話 Randall 緊嗰個 palace 嗰度，就係喺嗰度。嗰個 city。係。呢度做緊乜嘢啊？做緊儀式啊！嗰啲十誡嗰啲儀式啊！哦。佢啲藥櫃咧，一個人咁好似瞓咗咁在。嚇？藥櫃啊？即係個十誡嗰個藥櫃啊！個藥櫃啊！咁佢12個藥櫃。十誡嗰個十約啊！The Ten Commandments 嗰個櫃。我哋今日新加坡真係唔知。
呢啲係似乎係唱詩班啦嚇。係啊，嗰啲細路仔啊咁樣唱，嗰啲初頭我哋一去就去到呢度先嘅。嗰啲排晒隊咁樣。呢個嗰個嗰啲水咧就我嚟洗禮。但係我而家就太多人啦，就駁啲喉入去，啲人。我哋就避，嗰啲人就走上前俾佢射嘅。佢話射到個頭就好暈嘅喎。即係你好似影火龍咁特登裝機，射你，嗱呢個射啊！係咯，呢個係嚟緊嗰個最高最大㗎啦。最大個主持嗰個節目嗰個人。你唔揾個鏡頭俾佢射啊？閃啊！佢射得上嚟㗎，真係射得上。攞啲洗頭水啊嘛，順便洗埋頭。嗱，咁中誠咧仲有一個 video 俾我哋睇嘅。落花咁樣。人山人海。呢度都係一部分嘅，好犀利。肥啦，點解會肥啊？好弱嘅條水喉。肥啦，條水喉咁肥啊！嗰時冇水就搞到幾度先搞到錢。個泵啊！泵唔到。佢行個儀式咧係要喺個十字嗰度行晒4個位，拜晒4個位先肥你嘅。哦。即係你要行晒4個位嘅。唔係個教宗。最初佢行完4個位就肥你。即係好似拜4個咁樣。肥少嗰個。係啊。哦。佢都唔知係咪教皇定乜嘢唔知。嗱咁啊，依家有少少資料係關於佢 Ethiopia 㗎啦。咁啊，當然去任何國家，你知道個 passport 都要有6個月有效期啦。咁 Ethiopia 咧可以簽e-visa 嘅，即係電子簽證得嘅。咁你有咗簽證之後咧，就下載喺呢個手機度，亦都 print 張 hard copy 啦，穩陣啲。要打 yellow fever 黃熱病嘅 vaccine，咁啊要帶個證明你係打咗啦。不過我哋嘅經驗就係咧，因為我哋有啲人咧係70歲以上，咁喺呢度睇醫生咧，佢就話你70歲以上咧，或者都唔應該打喎，咁就得啦，咁你就可以唔打啦。咁即係去到我諗佢都理解嘅，不過到我哋去嗰陣時咧，根本就冇人 check， 我哋之前好緊張就去，咁冇人 check 我哋 yellow fever 嗰個vaccination record。係啦。咁攝影器材啊，佢仲有講飛機咧就真係好嚴 check 啦。如果佢帶飛機去咧，就一定要攞咗 permit 先，咁啊導遊會幫你做㗎啦，因為佢真係 check。你呢個飛機入去咧過關嗰陣時，因為咁啊，你個行李出嚟咧，佢要過一條輸送帶 check 過，然後先至出境嘅。咁所以咧好多時都會 check 到有飛機，咁佢都真係問你攞個證明嘅，仲認真咁對嘅，又係你一拍上高。望遠鏡都唔得。佢哋望遠鏡都唔得，俾佢收咗，係咪啊？係啊，收咗。點解？唔知。佢因為佢唔知望遠鏡同飛機有乜分別啩？呢個長鏡都仲望得遠過你個望遠鏡。飛機係咪啲無人機嚟㗎？係。咁佢咧就咁嘅，佢收咗你啦，唔係唔俾翻你嘅 ，keep 住喺度，你出境先攞翻。係啊，好麻煩咯。係咯。好麻煩。咁攝影器材嚟講咧，咁我哋一般都係帶2部相機啦，in case 部彎咗嚇。咁2部有好處就可以用唔同嘅鏡頭，又唔使換鏡啦。咁雖然係咁話啫，我成日都係一部機2個鏡，因為我拎得咁重。鏡頭嚟講咧，呢啲係我自己嘅經驗，係我用嘅鏡頭，OK，唔係個個都一樣。不過我睇翻我用過啲咩鏡咧，我就係超廣角，即係12mm。定焦嘅老蛙咧，我係用咗0.8%，因為佢好少機會用，幾時會用咧？就係正話見佢大擺拍，或者你企上個梯上高向下影，咁你梗係闊先得啦，咁你窄都唔緊要嘅，咪 crop 咗出邊嗰啲，淨係即係睇少啲啦。或者你入去佢個茅屋裏邊睇佢哋煮飯啊、燒火嗰啲咧，你可能又要闊啲嘅鏡。
廣角鏡16-35咧，我就10% 用16-35嘅。我嚟講咧，24-105咧係用得非常多。我成日都覺得我旅行係用24-105嘅68%，因為佢影風景又得，影人文又得。70-200係有用嘅，因為70-200咧係即係個質感比較好咧，是只要幾多人像影啊，咁你用70-200嘅會靚啲咯。memory card 嘅越多越好啦。如果你唔夠 memory card 嘅話咧，就帶個 external hard drive 1至2個 TB 嘅。因為都影咗幾多㗎，即係如果嗰日咧有，譬如你見到嗰啲畫晒身嗰個烤爐族咧，我話真係影極都唔夠嘅，個身都畫得唔同嘅咁。電池咧即係最好就每架機都有2個電池，如果唔係有3個電池2架機身咯。閃燈就唔使要啦，腳架唔使要啦，即係除非有風景日出日落，但係我即係話你睇全部啲相咧都冇乜日出日落嘅情況。偏光鏡、減光鏡都係唔係幾需要嘅。清潔相機嘅嘢要，即係噴相機嘅或者啲抹相機鏡頭嘅，因為嗰度好多塵嘅。咁今晚就係咁多啦，大家有咩問題或者分享，因為忠誠地咁多人都去過，有咩想分享嘅？係。有冇帶你個 notebook 去？我有帶呢個 laptop 嘅。哦，我成日旅行都帶 laptop 嘅。如果南部啲村落嗰啲人啊，知唔知道個平均壽命係幾多？我唔知。我諗唔會好老嘅，唔會好老嘅。唔會好老，同埋啲我其實諗就係咁多細路仔生咁多細路仔，我個 question 就係佢有幾多係長得大咧咁，因為又唔覺得佢個 population 係即係 overwhelming 喎，但係佢生咁多。可能生得多嘅，以前我哋咁樣，即係都未有啲死㗎啦。係啦，我諗死記即係長得上去嘅都唔係多。有冇野獸影嘅？佢有一隻嘢，個身係紅色嗰隻係咩話？呢條影過。嗰隻熊啊！猩猩啊！嗰隻猩猩係最出名嘅，係個胸部係紅色嘅。阿忠誠地都影咗啊！係咪啊？上到3000幾米嘅山上面嗰度山上邊專門有。我哋根本就冇去嗰啲地方，要嗰啲去嗰啲national park 啊，或者去嗰啲專係影雀仔啊，嗰啲 nature 嗰啲地方先有。但我哋冇去到嗰個山，我哋去到個教堂轉就見到，同埋佢上嗰個山咧，佢有一個叫做葡萄牙橋咧。如果係夏天咧，佢好多喺嗰度飲水，唔需要去到嗰個山嘅。係咩？係啊。因為我哋10幾年前你哋上山去我都搞笑咁就，咁咧如果要去咧就加多幾日，我哋加多2-3日，慢慢去個山住嗰啲着田地。即係可能個帶團定咗個時間，唔知咩。仲有10分鐘。差唔多。我傾3唔少。咁整個嚟講咧，我哋覺得啲族裔係值得去睇嘅，不過咧係比較艱苦嘅，食咧就唔好食嗰啲嘢，住就勉強啦。啲少數民族係得而知，佢正話阿 Danny 就講一樣，原來咧因為我係跟呢個攝影團啦，我以為佢冇乜擺拍，雖然佢好似冇乜擺拍，原來佢預先通知咗佢哋，我哋會嚟，所以佢裝扮得零舍靚嘅。咁啊，忠誠就話佢哋去睇嗰陣時咧，就冇係有鏈，就冇十幾寸、20寸咁緊要嘅。嗰啲身係有畫㗎，唔係畫得咁靚嘅。咁阿 Danny 就話佢哋去嗰陣時仲緊要，因為佢嗰啲係大型嘅，係捐咗好多錢俾 Ethiopia 嗰啲組織，佢跟嗰啲組織去就更加緊要。我哋多謝卡